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嚟睇下咧，喺第20章裏邊嘅一啲關於創造存款嘅一啲應用題目啦，得唔得？咁咧我哋就會去到第7題呢度落例子啦。咁佢就話啦，下邊係某經濟嘅一個銀行系統裏邊嘅資產負債表咯。咁呢個頭先都同大家簡介過㗎，其實已經得唔得？喺銀行嗰度睇咧，係啦，咁啊有嘅資產同埋負債。咁下邊有個句子就話啦，公眾而家持有1800萬元嘅現金啦。而所有銀行可貸出款項咧，都全數借出嘅。呢一句嘅意思咧，其實亦都隱含咗咧，其實佢係沒有超額儲備嘅。OK， 沒有超額儲備。咁呢個同學咧，一啲字眼上去理解嘅時候咧，就要記翻啦。OK， 沒有超額儲備啦。好啦，亦即係話咧，呢個儲備咧，佢全部咧都係屬於法定儲備嚟嘅。而家呢400蚊全部都係法定儲備嚟嘅。咁呢個好簡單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題目就要我哋計咩咧？計下嗰個所謂嘅貨幣基礎啦，同埋貨幣供應先。咁貨幣基礎咧，其實條公式咧就俾咗你㗎啦，就係市面現金啦加銀行儲備。咁現金咧就會係1000蚊啦。OK， 呢度 show 我俾你睇啦。然後咧，不過記住啦，係要公眾或者市面持有流通嘅現金啦，係啦，銀行裏邊嘅現金係唔計嘅。咁再加咩咧？加翻呢個儲備嘅400蚊啦。咁所以咧，換言之，其實呢個就1400萬元啦。OK， 然之後啦，貨幣供應咧，其實就係市面嘅現金啦，加翻銀行存款。咁喺題目裏面就係1000蚊嘅公眾現金啦，加翻2000蚊嘅存款啦，咁即係3000蚊8萬元。係啦，提一提同學咧，單位唔留得，咁所以要記翻個單位8萬元啦。咁通常抄翻題目呢個上面得噶啦。OK， 有晒俾你嘅。好啦 ，B part 佢就話啦，如果法定儲備比率調整到去25% 啊，計算新嘅貨幣供應寫出嚟啲計算步驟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講嘅，好多時候題目就會要你計翻個新嘅貨幣供應。咁我哋有4步曲咧，其實俾你計翻嘅。我哋碌翻前面先，就係呢4步啦。咁同大家重溫下啦，包括咗揾翻我哋嘅法定儲備比率係幾多，揾翻我哋嘅新儲備係幾多。OK， 可能即係銀行而家櫃桶裏面有幾多錢啦。第3步其實亦即係我哋陣間要計嗰步咧，要計翻我哋嘅新嘅存款額係幾多先。OK， 第4步先係揾翻個新嘅貨幣供應啦。咁啊做齊晒4步咧，其實已經係可以揾到晒我哋要嘅嘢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睇一睇咯。咁首先第一個咧就會係貨幣供應咧。咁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喺呢度寫咧，其實同學你考試真係未必要咁樣寫晒出嚟嘅。咁但係可能譬如你草稿紙又好啊，或者係你喺心算嘅時候或者草算嘅時候咧，都要寫翻低究竟我哋每一步你做啲咩先。好啦，第一步法定儲備率幾多啊？25% 咯，題目俾咗我哋嘅，因為而家新嘅儲備率就25%。第二步啦，個新嘅儲備，即係銀行櫃桶有幾多錢咧？咁其實佢本身係400蚊喺櫃桶嘅，但係冇人拎錢走，冇人攞錢入嚟，咁所以咧400蚊係不變嘅。第3步啦，咁咧就會係個最新嘅儲備最大存款額，咁就係用400啦乘1除25%，咁其實1除25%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其實乘咗4倍咁解，同我如果撳計數機的話，咁所以咧1除25%就係乘4倍啦，咁所以咧。最大嘅存款就係1600 ，OK 1600。然後第4步啦，咁就係揾翻個貨幣供應就係現金加市面嘅現金加存款，咁即係1000蚊嘅現金咯，再加翻我哋嘅存款即係1600。第3步嗰個數，咁其實已經係成個框架你已經識晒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只不過我哋喺考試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將我哋嘅運算咧 show 翻嚟俾人哋睇。第一個就係市面嘅現金咯，加翻第二個市面現金加銀行存款啊嘛，銀行存款即係我哋第3步，咁即係400乘1除25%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存款嘅最大值啦。咁跟住啦，就會係等於2600嘅8萬元。咁就已經係完成咗成個框架去計翻個貨幣供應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啊4步曲咯。好啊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試下做下下面嗰題啦。咁其實好類近嘅啫，佢就第8題嚟嘅。又係資產負債表啦，然之後而家咧本身銀行有100蚊嘅超額儲備。好啦，一睇到呢一步咧，其實同學已經可以去 sense 咧咩叫100蚊嘅超額儲備咧？換言之，呢個儲備我哋一直都要分成兩部分，就係法定加超額㗎嘛。係咪法定加超額？咁如果超額係100嘅話，咁500蚊裏邊100蚊係超額，亦即係法定係400蚊啦。OK， 500減100得到400蚊，得唔得？
好啦，咁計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有啲資訊俾到我哋，我哋陣間可以再做嘢嘅。然後啦，公眾有100蚊嘅現金啦，呢個冇問題啦。假設中央銀行咧向公眾購買48萬元嘅債券，OK，咁你會發現啦，而家係中央銀行同公眾買嘢啊嘛，即係話佢會俾錢公眾啦，係咪？所以公眾咧理論上佢就會多咗40蚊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哋咧就睇下 A part 先。A part 咧，我哋要計個貨幣供應，貨幣基礎出嚟，貨幣基礎其實咧睇翻條式咧就係現金加儲備啦。咁現金咧就100蚊嘅，本息100蚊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就話啦，佢會中央銀行向公眾買嘢嘛，咁所以咧佢就會多咗40蚊咯，所以加翻40咯，得唔得先？中央銀行向公眾買嘢，所以佢會俾錢公眾，咁咪俾咗40蚊公眾啦，所以公眾就多咗40蚊。然之後啦，加翻個儲備即係500蚊，好啦，加佢咁即係648萬元嚟嘅。咁 A part 已經做完噶啦。B part 喺兩個假設之下，點解貨幣供應嘅實際轉變會等於我哋嘅貨幣供應嘅最大可能轉變咧？要寫出兩個假設，亦即係話點解可以創造到最多嘅創造存款咧？咁啊，即係話所有假設要去到最完美嘅時候啦。咁可能譬如話咩咧？可能第一個假設就係沒有現金流失咯，或者第二個假設啦，可能就係有足夠嘅貸款需求咯。有人想借錢，咁銀行先可以借出街噶嘛。咁當然同我仲可以寫咩咧？譬如話銀行不持有超額儲備，呢啲其實都寫嘅，第三個都寫得嘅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去到 C part 啦。C part 佢要你做咩咧？計翻個貨幣供應嘅最大可能轉變。OK，咁亦即係其實我哋都係頭先嗰啲嘢啦。你要今次係計個轉變，亦即係你要先有舊嘅貨幣供應，仲有新嘅貨幣供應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嚟睇一睇咯。點樣去計翻我舊嘅貨幣供應咧？好，咁首先計舊嘅貨幣供應啦，咁就係現金加個存款啦。咁乜嘢都未做嘅時候咧，現金就100蚊啦，然後存款就2000蚊。咁換言之啦，舊嘅就係100啦，加2000啦，咁即係2100啦，8萬元咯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要計下個新嘅貨幣供應，因為轉變就係新減舊啊嘛。我哋而家計個新嘅貨幣供應咧，咁就係又係啦，4步曲啦。第一步就係發行儲備比率。OK，第二步啦就係個新嘅儲備啦。第三步咧就係嗰個最大嘅存款值。OK，最大存款值。然後第四步咧就係現金加第三步，咁就係計翻我哋所有嘅嗰個新嘅貨幣供應。好啦，咁逐步同大家寫下啦。首先，法定儲備比率咧，咁我哋要首先咧要從佢原初嘅基本上咧就揾翻我哋法定儲備比率。咁其實就係用翻個法定儲備，亦即係頭先嘅呢個400蚊。OK，400除翻我哋嘅存款先，亦即係2000啦，然後乘1%。好啦，乘完之後咧，你會發現係計到20% 嘅呢度。OK，當然同學如果好少少嘅呢個400點嚟嘅咧，就唔好直接寫400，就係點咧？就用翻500蚊減翻100嘅超額儲備，咁樣就同人講埋你個400點嚟嘅就最好啦。好啦，第一步計到係超額儲備，法定儲備率係20% 啦。然之後啦，第二步啦，新嘅儲備咧，本身係500蚊嘅，但係而家因為要呢個所謂嘅最大轉變咧，咁頭先呢40蚊咧，本身係公眾持有嘅。咁咪本身可能都創造唔到存款嘅，因為銀行冇得借出去嘛。咁你點樣先可以令到銀行借出咧？好簡單，就係呢個人佢將呢40蚊再存入埋去銀行嗰度，入埋去銀行嗰度咧，咁就真係變咗最多啦。咁所以新儲備可能去到540咁多噶啦。OK，540。好啦，第三步咧就係用第二步嘅540乘1除個法定儲備比率。咁我直接寫喺上邊啦，好嘛？OK，即係540乘1除法定儲備比率，即係20% 咯。OK，咁呢個就係成條式幫我哋計到新嘅最大存款值。然後第四步就係個貨幣供應，即係現金加第三步嘅存款。咁不如我直接寫翻條式喺上邊啦。首先就係現金啦，現金就係100蚊嚟嘅，加跟住新嘅儲備500加40咯，乘1除個比率，即係20% 咯，得唔得？
OK，再講一次，前邊呢嚿係公眾持有現金，後邊呢嚿咧係存款嘅最大值，亦即係第三步嘅位置。OK，第三步嘅位置。好啦，跟住其實已經可以計埋個答案㗎啦。咁咧就會係2800萬元咯。好啦，咁有個新嘅貨幣供應咯喎。咁而家計個轉變咧，其實就係新減舊啦。咁即係2800啦，減翻2100，舊嘅喺邊度啊？喺呢一度，頭先我哋計咗一次嘅。咁即係700萬元啦。就係咁 ，OK，就係咁。咁新減舊已經計到我哋嘅貨幣供應嘅轉變㗎啦，其實已經。好啦，咁再同同學咧試下做多1-2題啦 ，OK。好，咁第9題啦。咁佢就首先咧就係而家咧就係銀行咧將所有嘅可貸款項咧悉數借出。呢一句嘅含義係咩啊？講過一次㗎啦，就係沒有超額儲備啊嘛。OK， 沒有超額儲備啦。然之後啦，咁銀行而家公眾咧就有150蚊嘅現金啦。總是持有呢個陣間我解釋下咩意思嘅。OK， 總是持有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下 A part 先啦。佢就話啦，計下貨幣銀行系統嘅法定儲備比率。咁呢個好簡單啦，係咪先？我哋要首先揾翻個法定儲備啦，除存款100%。咁啱啱教過你啦，呢個1000蚊冇超額儲備嘅，亦即係全嚿都係法定啦。得唔得？全嚿嘢都係法定，咁即係1000蚊，除翻存款係5000蚊咯，乘100%。咁幾多 percent 咧？20% 嚟嘅，原來咁啱都係20%。好，第二步啦，貨幣供應咯喎。咁條式一定要大家記得㗎，就係現金，市民持有現金加銀行存款。咁現金咧就係呢度150蚊咯，再加翻存款就係5000，咁即係5150咯。第二步啦，好啦，到 B part 同埋 C part 啦，就係貨幣基礎啦。貨幣基礎咧，有一個前提嘅，就係原來咧有廠商喺外地咧收咗50蚊翻嚟啦，並且存入銀行嘅。OK，咁其實咧亦即係話佢收到啲50蚊咧係會存入銀行嘅話，即係銀行嘅櫃桶會多咗50蚊啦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嗱，現金係唔會多50嘅，要小心，因為佢存咗銀行，所以銀行嘅儲備都會50蚊啦。咁所以咧貨幣基礎咧就係現金就係150咯，加翻銀行嘅儲備，咁即係1000再加50，得唔得呢度？咁你不如加佢咧，其實就會等於1200嚟嘅啫。OK， 然之後啦，貨幣供應啦，新嘅貨幣供應咧，咁又係啦，新嘅貨幣供應4步曲係咪？第一步法定儲備比率有冇啊？有啦 ，OK 喺度20%。第二步新嘅儲備有冇啊？都有啦 ，OK 1000加50係咪？第二步，第三步啦，咪用翻個新嘅儲備乘一除個法定儲備比率20%咯。OK，咁我又唔同大家逐步寫啦。首先貨幣供應就係現金加存款，現金就150，加存款嘅最大值就係用個新儲備1000加50乘一除個法定儲備比率，即係20%，咁就計到新嘅貨幣供應噶啦。OK，咁計完之後咧就540嚟嘅。咁呢個同學可以試下自己撳機啦。OK，咁呢度就係4部曲，係啦，就是這樣。咁第10題咧，其實係一個框架，要你試下解釋一次嗰個所謂嘅存款創造嘅過程，係啦，通常係3分至4分嘅。考試如果要你背的話，咁同學呢個自己俾心機可以試下自己揾下啦。OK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下邊嘅題目其實我都唔會同大家做啦。MC 咧其實都大同小異嘅啫，其實都係睇翻佢嘅資料，然後逐個去 check 啱定錯咁解嘅啫。咁又唔同同學逐個試啦。嗱，我可以同你講，其實呢一題嘅答案係 D 嚟嘅，咁可以試下自己做咯，好唔好啊？就是這樣啦。OK，下邊存款收縮咧，其實概念上係大同小異嘅啫。咁呢個我都唔同同學慢慢做啦，因為其實只不過係有人拎錢走或者咁令到存款會收縮，因為佢要 call 翻啲貸款翻嚟先可以填翻條數啊，係啦。咁概念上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度我唔同同學慢慢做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同學可以去睇翻咧我哋嘅份筆記啦。咁再慢慢試下自己去做下面嘅題目，得唔得？係啦。咁我哋講到呢度先。